好，歡迎收聽 You On Live Hong Kong。我係 Eddie 啊，咁呢好開心啊！今日又嚟到逢星期四晚10點至11點嘅靈異符咒。當然呢，除咗我之外呢，仲有方師傅啦。你好啊，方師傅。你好啊，新年好啊！係咯，今日初一喎。我先祝師傅身體健康啊，大展宏圖。咁我首先呢，就祝各位聽眾呢，就係心想事成，天從人願。哇，真係好聽啊呢啲。咁啊，希望呢各位聽眾啦，咁啊新嘅一年呢，就即係順順利利啊，身體健康啊咁樣啦。好啦，咁啊師傅，咁究竟呢嗱，今日呢你會同我哋講啲乜嘢呢？嗱，咁今日呢就係大年初一啦，係咁大家都想行一個好運嘅，當然啦呢啲。咁我就介紹一個叫藏運記石眾生機改運大法俾大家。哇！眾生機嗱，即係咧，如果以我咧，即係對呢個即係呢眾生機唔係咁熟嘅咧，其實佢係，因為我聽到咧，我都係其實喺舊年啊，即係好出名啦嚇，咁啊城中名人咁啊過身，咁啊跟住佢個風水師咁啊同佢做咗好多關於咩眾生機。其實咧喺我哋一般人嚟講咧，其實眾生即係好陌生啊。其實眾生機係啲咩嚟嘅咧？嗱，其實咧叫眾生機，咩叫生機咧？嚇！咁我哋譬如間行緊霉運啦，又或者想好運啲嘅，咁我哋揾一啲方法種，即係話好似種子咁樣種啦。係生機嘅意思咧，即係話有呢個曙光出現咁解。係咁啊叫眾生機。咁眾生機嘅方法咧就有好多種嘅。係嚇，即係但係眾生機嘅前身係咩咧？咁我哋叫藏運記石。藏運記石係咪好恐怖咧？嗱，我聽到真係有少少驚驚地咁樣啊！咁但係其實嗱，係唔係話真係將嗱？如果即係照字面解啦，就係咪將嗰啲靈魂啊嗰啲擺喺嚿石嗰度咧？差唔多啦。咁但係咧，咁雲係虛無縹緲噶嘛，啱啱啊？即係等於其實一個精神嚟嘅。嚇！咁現代語咁去解釋啦。咁譬如一部電腦嘅硬件，咁啊叫魄。咁啊軟件咧就叫魂，咁我哋嘅人體咧就係魄，我哋嘅精神咧就叫魂，咁我哋將個魂咧就記喺深山個石嗰度，咁就叫藏運記石。咁古時候咧就一啲法師，咁佢學咗法之後啦，咁佢譬如間同啲降頭鬥法啦，又或者係幫人哋改運啦，咁首先梗係改咗自己先啦，當然啦，呢個一定嘅，自己好咗先得嘛。咁咧就要一啲材料啦，咁啲材料咧就要頭髮啦、指甲、腳甲，咁啊代表咗我哋嘅三魂七魄嘅，咁咧預備咗呢啲材料之後咧，咁我哋咧最好咧就加少少嘅血落去。你講自己嘅血，當然啦，咁自己嘅血，咁咧同埋咧就配合咗一啲工具材料啦，咁剛才嗰啲材料啦，咁我哋有啲叫五行啊，咁五行嘅代號咧係乜嘢咧？係咪即係話我哋所成日聽到嘅金木水火土？冇錯啦，咁金我哋可以用銅錢，咁木咧，咁我哋可以用香雞腳，香雞腳即係燒淨香下邊紅色嗰度，係啦，冇錯冇錯，咁水咧，咁我哋可以用白米代替嘅，咁火咧，咁我哋可以用咧棉花啦，或者係紅布碎啊都得嘅。咁土咧就可以用玉器，咁嗰啲玉普通玉得噶咯嗬？係啊，普通玉得噶啦，即係唔好用嗰啲家傳之寶係嘛？都可以嘅，都可以啊，係咪會勁啲啊？相傳話用嗰啲棺材玉仲更加好啊！哦，係噶，你知唔知咩叫棺材玉？棺材玉係咪即係話曾經陪過葬嗰啲啊？係啊，攞個口含住噶。係啊，係啊。咁含住咧，本身咧嗰啲肉咧就有啲血絲喺度嘅。哎呀，攞出嚟嗰啲咧仲更加靚啲嘅。好驚！咁我哋就預備一個雲罌喎。咁咧就係將嗰啲物品咧就放咗入去裡面嘅。咁我哋咧就亦都係要用一份叫做祭文。咁嗰份祭文咧就係將當事人，即係譬如我自己係法師啦，我祈求嘅嘢啦，咁亦都或者係幫當事人去做嘅願望寫喺表文之中。係咪只可以擺一個願望落去嘅咧？好多願望都得。即
即係總之其實我有譬如我3個願望，其實做一次擺3個願望喺呢個咁嘅眾生機度都可以嘅。係嗱，咁咧就願望通常都係財運人緣啦，或者姻緣啦，或者工作啦，又或者係即係自己有病，希望冇病啦，百病回春咁。咁仲有啦，咁表文裡面咧都要寫翻一啲資料嘅，譬如當事人嘅姓名啦、出生日期，同埋佢嘅住址或者係工作嘅地方，又或者係身在何處。咁最重要咧，咁我哋配合相關嘅符咒啦。咁有咩符咧？咁有啲叫藏運符催財符，同埋咧一啲改變運程嘅符。咁譬如間你想話姻緣好嘅，咁咪俾啲姻緣符落去咯。喂，師傅係咪即係話嗰啲符咧，就係話你過去嗰幾集所講話你會係用一啲朱砂嗰啲去寫啲符嗰啲擺落去咁樣？係啊，咁但係咧咁今次咧可能要配合一啲符咧，就係用黑筆寫嘅，用黑筆即係用墨汁。冇錯啦，係啦。咁點解咧？咁黑筆咧就比較強硬啲，急啲嘅，即係勁過用紅色嘅朱砂咁。咁咧就要講啦。咁紅筆咧就係文，黑筆咧就武。原來咁嘅。我當中咧就會有文有武嘅。咁視乎當時嘅情況去調教啦。咁點解要視乎當時嘅情況調教咧？就因為可能自己本身呢排都好黑仔嘅，想加速啲，快啲嘅，咁咪用黑筆多啲咯。咁樣即係話嗱，咁都工具都有好多喎。咁除咗頭先你講話，即係符咒啊，各方即係有啲啱咩金木水火土啊之外，咁仲有啲乜嘢咧？大致上就係呢啲材料啦、工具啦，咁我哋就要擇個吉日啦，咁有天時地利人和噶嘛，咁我哋咧就擇一個吉日啦。咁吉日咧可以揀唔好同自己相沖嘅生肖嘅吉日，咁例如譬如我屬雞嘅，咁就唔好揀兔日啦，咁同埋要揀3合6合天德月德嘅日子。哇，原來咧眾生機咧要準備咁多嘢喎！哎呀，之前嘅功夫嚟嘅咋呢啲？之前嘅咋？哇，即係有排講啦，不如我哋休息一陣，陣間再翻嚟繼續啦。又翻嚟靈異符咒咯，有我 Eddie 同阿方師傅喺度嘅。好啦，咁方師傅頭先你講到咧，即係話呢個叫藏雲記石眾生機我記得嘅呢個名。咁嗱，頭先講咗就即係啲工具、啲事前功夫啦嚇。咁其實咁嗱，我係有啲問題啦嚇。咁其實咧就係話藏雲，咁頭先就講啦，其實。係即係仲有啲咩材料啊，同埋有啲咩嘅資料啊咁樣咧？嗱，咁其實咧藏雲咧就用血同埋頭髮、指甲、腳甲咧係代表咗魂魄噶啦。咁我剛才講啦，硬件同軟件啦，係咪？係啊。咁同埋咧就係資料啦。姓名、出生日期、住址。咁咧就工具方面啦，咁表文同埋呢個符咒咁啦，同埋擇吉日啦，咁仲有一樣嘢，就揾一個靚嘅地方，藏風聚氣嘅吉地。咁即係話係咪一定要係啲即係深山啊嗰啲先至會有到嗰啲地方？係啊，即係嗱城市我諗就唔會噶啦，依家都嗱我第一次咧喺30年前咧就去到飛鵝山嘅地方嗰度藏雲記石嘅。即係咪真係要撥開啲草啊，去開山劈石嗰啲深山先至？係啊，嗰陣時我揀咗好多地方噶啦，足足揀咗成3個月，我先揀到個靚位。哇！即係嗰個一路都係個風水真係好好啊，或者嗰啲咁樣。係啊。咁其實即係話，其實譬如依家喺香港啊咁樣咧，因為你知香港幾大噶啦，即係都唔方大對比。同埋即係好多即係好多樹啊或者咩啊啲山啊都一路咁發展啊咁樣啦。咁其實會唔會話即係揾嗰個好嘅地方係越嚟越困難咧？當然係啦。咁我記得咧第一次去藏雲記石嘅時候咧，同埋班學生一齊去，哇！
好多人離遠咧跟住我哋啊，咁我哋都唔知做乜好，咁啊靜雞雞行嚟行去咁樣啦，即係擺脫嗰啲咁嘅人啦咁樣啦。咁之後咁我哋咧就掘個窿啦。你知唔知個窿咧要幾深？幾深㗎？3尺幾深啊！咁即係要帶埋啲鏟啊、啲工具去啊咁樣噶咯喎。係啊，咁之前仲要做好多嗰啲手印啊、口訣啊，練好多嘢啊，仲要請土地公公到位啊，搞好多嘢嘅。係。咁咧就首先咧，我哋去到嗰笪地方啦，咁就用一個羅庚去睇啦，睇下當唔當運。咁譬如當運點為之叫當運咧？就係藏風聚氣嘅同時咧，配合咗我哋嘅風水數據。係咪嗱？據我所知就即係我淨係識咩7運8運係咪？其實就係啦，冇錯。嗰陣時差唔多係6運啊。而家係8運。呢個8運係啊。咁咧同埋咧，我哋要揀個吉地、吉時。咁其實都好有技巧性嘅。如果吉時真係如果啱啱係半夜咁，真係要半夜做噶咯喎。咁我哋可以揀個好啲嘅，即係唔好自己咁辛苦啊。係啦，同埋咧喺香港咧好多嘢都有避忌啦，係嘛？而家咁多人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去做呢種方法嘅時候咧，最緊要唔好俾人發覺。如果唔係咧，俾人一發覺咗，將你嗰啲雲罌攞翻出嚟咧，就好頭痛啦。你嗰陣時咧就俾人操控咗嘅。即係話咧，其實做呢個種生基咧，所有嘅嘢都係點解會埋喺地下，就係唔好俾人知。係啊，秘密進行噶。即係會唔會話有啲人係可以擺喺，譬如揾到一個山窿，咁佢擺咗入去，咁人哋都即係當佢揾唔到啦，咁其實都可以嘅咧。嗱，咁都可以嘅，但係咧，我哋要記喺深山裏面，咁同埋咧就唔好俾啲蛇啊、狗啊，因為有啲狗咧好中意周圍屙尿啊嘛，咁哇俾啲狗淋啲尿落去，滲咗落去，咁個運氣好極都有限啦。又話俾啲蛇捐嚟捐去咁樣，搞到你咧，哇！我曾經咧有一個客人啊，佢就揾一啲人啦，咁啊去都係屬於係種生基，咁點不知咧？就佢成日發夢，就見到啲蛇去咬佢，咁佢走嚟揾我啦。咁佢咧就知道喺邊度，咁我同佢一齊去揾啦。哇！原來嗰度咧個地方嗰度咧，佢藏紋嘅地方啊，有一條裂縫喺度啊。嗰條裂縫裏面咧藏咗幾條蛇仔喺度啊。即係原來就會影響到佢嗰個種生基個效果噶啦。係啦，所以咧。好緊要揾個地方就要好秘密之中咧，我哋用紅毛泥去封住佢。仲要用紅毛泥封嘅？係啊，即係確保啲蛇蟲鼠蟻都唔會影響到。係啦，呢個係其中一種嘅方法。係啦，咁仲有好多種方法嘅。即係一個保安上都要咁做嘅。係。咁其實即係你講到即係話你可能好多人去做啦。其實會唔會話每一個種生基係一個師傅就已經可以做，抑或話係如果同一時間有幾個師傅一齊去做，嗰個能力會大好多嘅咧？通常咧就有一個主事嘅師傅，同幾個學生去做嘅。咁有啲咧就好似我咁啦，咁我都種過好多次生基噶啦，又幫徒弟啦，又幫善信啦。咁我咧。就同一班徒弟去咧，就合眾嘅力量咧都會強啲嘅。係。但係有啲客咧就唔想俾人知道噶嘛。咁啊係，有啲好秘密嘅嘢。係啊，咁咧就會同我啦，或者我有2個助教弟子，咁同埋佢一齊去咯。係。咁去到嘅時候咧，咁我個客都要好誠心嘅。咁起初點樣去做咧？咁我喺度我略略講啦，因為要講嘅時間咧都好多噶，如果話好詳細咁講係咪？咁我略略講啦，咁我哋預備份表文啦，咁去到嘅時候咧就要朗讀嘅，話俾神聽。咁我哋而家將我哋嘅3魂7魄記喺呢度，其實3魂7魄咧係1魂2魄嘅啫。1魂2魄係點樣計嘅咧？其實呢個係好籠統嘅計法嚟嘅。咁每一個魂咧，其實咧都有佢嘅名稱，每一個魄都有佢嘅名稱嘅。係。咁喺呢度咧，我就唔詳解啦。係。咁即係話咧，將我哋嘅魂魄咧收藏咗喺深山嗰度。咁嗱，我哋做法師嘅希望我哋咧個法力高強啦，唔俾人哋知道我哋嘅魂魄喺邊啦。因為點解咧？如果人哋知道我哋嘅魂魄喺邊咧，就好容易俾啲降頭師去追殺你嘅魂頭。咁你咧唔死都變咗植物人噶啦。
啊咁樣㗎，係啊。但係如果你即係頭先你講就話，如果你種咗生機，你個魂魄係擺咗喺個深山嗰度㗎嘛，但係即係我哋平時生活啊各方面就冇影響嘅。冇影響嘅，係嗰個冇影響不特止啊，仲可以幫到你各方面嘅運氣提升嘅。係啦，咁咧個客咧本身咧，我哋就幫佢做呢種法事嘅時候咧，佢嘅心點咧就係集中嘅。係咁，然後咧我哋幫佢做完咧之後啦，咁佢咧49日到啦，咁佢嘅運氣咧就會好轉過嚟嘅。要等49日先至可以，即係佢唔會一下子就好好，係會慢慢咁樣，就去到49日就最好開始。係啦，一個轉化期嚟嘅。當然有例外啦。咁有啲客嗱，有啲客本身佢，比如啦，100分嘅運氣為滿分。係。咁有啲客咧有負分數噶嘛。係。咁有啲咧就50分。係。有啲40分。係。咁因人而異，但係嚟講做咗之後咧，都有明顯嘅改善嘅。咁同埋每一個人嘅要求都唔同噶嘛，係咪先啦？咁啊係嚇！哇！咁原來咧種生機咧仲有咁樣嘅。好，等一陣休息翻嚟之後，師傅我仲有其他嘢請教你啊！好啊好啊！好，繼續翻嚟年初一嘅靈異符咒啊！好啦，師傅，好啦，咁啊頭先即係講到即係話種生機啊嗰啲嘢啦，嚇，其實仲有啲咩情況咧？嗰啲係咁種生機嚟講咧，咁好簡單一樣嘢，咁每個人都係希望自己嘅運氣好轉啦，係啊係啊，係嘛，係啊，咁我哋剛才講咧就話去到一笪好大嘅地方啊，深山嘅地方，嚇基石藏雲去改自己嘅運氣嘅，咁哇好嘥功夫。師傅有我嘅問題咧，突然間我諗起咧就係話，係咪種生機嗰個善信咧都要一定跟你喺嗰個現場嗰度嘅咧？咁最好啦，咁其實都可以唔使嘅嚇。咁問心講嗰句，咁你想效果好啲嘅，咁啊最好就去埋啦。即係如果可以去嘅都去咯，即係如果你話病得太緊要，即係去唔到就冇辦法嘅啫，嗬。通常咧就我做咧就大約我一次做咧，咁我都有50-60個客嘅。哦，一次一齊去嚇。咁其實咧有啲客咧，就加埋晒咧就100個人嘅，但係咧跟我去嗰啲咧都有50-60個客咯。哇，咪2架旅遊巴？係啊，咁唔係佢哋本身咧自己都有車嘅。係。哇，都好咩？嗰啲叫都幾多人一次過，好似個旅行團咁。係啊，藏雲基石種生機旅行團啊。哦，係，咁跟住咧嚇，咁嗰啲，咁我哋想方便啲啦，唔好咁麻煩啦咁樣啦，咁亦都可以咧喺我神壇嗰度種生機嘅。哦，都可以嘅。咁嗰啲咧就叫小生機。係。咁其實個效果咧都係差唔多。係。咁之前咧講嗰啲咧就係吸天地嘅靈氣，哇，吸收天地嘅，哇嗰啲精華啊，日月精華。咁其實個日月精華咧就等於咧就係一啲能量嚟嘅，係。咁喺個山度咧就好似發射站咁樣，就令到我哋咧個運氣好轉嘅。係。嗱，今次咧就我哋去吸收神氣啦。係。咁點解咧？咁我哋譬如間啦，咁我哋係將我哋頭髮指甲藏喺我哋嘅神壇或者係神壇嗰度，係裡面去吸收一啲神嘅氣。係。咁神本身咧都可以幫我哋改變命運㗎喎。係。嚇！咁我哋咧就依樣葫蘆啦，將我哋頭髮指甲、腳甲啊，同埋一啲嗰人嘅符咒咧，就藏咗喺個雲罌裏面。即係個工具會唔會話同喺外邊種生機係有少少唔同咧？都係差唔多，都係要咁多噶啦。咁嗱，種生機咧，以前咧，我跟我師傅嗰陣時咧，就要去到呢個深山嗰度。係。就一個雲罌就裝咗我哋所有嘅即係頭髮、指甲、腳甲啊，所有嘢就一大堆做嘅。即係好似好似公立醫院咁樣，哇！成班一齊嘅喺個大病房嗰度做嘢咁樣。但係我做咧就獨立式嘅。好似嗰啲貴賓房咁樣啦。咁每一個客就一個雲罌嘅。係甚至乎咧，佢需要嘅可以整靚啲。係咁，因為咧而家咧現代化，咁有啲雲罌咧，有啲客就話：哇，好老土喎，師傅咁樣。我不如我買個雲罌過嚟
俾你做啦咁樣，都有㗎。有啲雲罌成幾千蚊都有嘅。你所講嗰啲雲罌咧，其實個外形啊，或者佢嘅材料係啲咩嚟嘅咧？嗱，材料咧就有石做啦，石裡面咧有分好多種啦，瓷器，同埋玉，咁有啲咧就用銅器，咁而家有啲客咧就用鎏金做嘅。鎏金喎，係啊，咁好貴。幾貴㗎，成萬幾蚊㗎，刻意去訂做，仲埋喺佢嗰度寫埋佢個名喺度㗎，挑埋應該唔係寫。咁但係會唔會話唔同嘅材料係會對嗰個法力係有影響嘅咧？大致上冇嘅，不過咧就你知啦，賣相好啲就覺得舒服啲，咁啊運氣會可能會好啲啦。明白，係嚇。咁嗱，咁跟住你話咁多人一齊去做一個眾生機啦，咁嗱。如果你為每一個善信都獨立一個雲罌咁如果你一次過60個客，咪有60個雲罌咯。係啊，咁你就變咗即係你揾一個地方一定要好大噶咯喎。係啊，真係㗎，要揾笪地方好大㗎。咁但係會唔會話仲要容納咗幾十個人喎？係咯，咁會唔會話嗱？因為你知香港即係地少人多啦，咁又會唔會話嗱？你擺咗落個地下入邊，其實冇人知噶嘛，其實係咪先？咁如果真係有時真係咁巧撞到，喂，原來可能嗰個地方以前有人種，即係已經種過生機嘅喺嗰度，或者有人喂又揾到個地方，又喺嗰度掘到出，咁點算咧？嗱咁嘅，咁我哋種生機咧，49日之後咧就唔怕噶啦。唔怕嘅，係俾人哋掘出嚟都唔怕。但係如果你49日之內咧，俾人掘咗出嚟咧，就非常之麻煩啦。哇，咁咪即係揾個secure看住噶咯喎？咁唔使嘅，嗱咁咧，我哋咧就有一啲叫做藏雲咒嘅，係。咁我哋幫佢做好晒嘢之後，封好晒啦。咁我哋咧仲有啲叫掩雲藏魄嘅符，咁咧就擺埋落去燒啊化咁樣嘅，程序上都好複雜。係。咁又要奠酒啊，有好多嘢嘅。咁跟住咧，我就會打個手印。呢個手印咧係屬於掩雲藏魄嘅手印嚟嘅，咁咧就話好似掩眼法咁，啲人行過咧就未必睇到，係啦。原來咁，我就係話咯，哇！你真係好有機會噶嘛，你咁多一定會有機會俾人揾到噶嘛。係啦，咁呢個咒令咧就維持49日嘅，係嚇。咁即係話咧安全啦，咁就冇事啦，咁樣係嘛？即係好似鬼揞眼咁。係。但係我哋就唔係鬼揞眼，就係神揞眼。神揞眼係啦，因為你知咧，其實咧，即係好多聽眾都知道咧。因為我係做童軍噶嘛，係啊，咁啊成日咧就喺荒山野嶺嗰度咧周山跑噶嘛，係咪先？係啊。但當然我就唔會掘到3尺咁深啦，即係我哋頂籠咧掘1.0尺2尺嘅啫。咁啊，我就未遇過即係話真係即係掘到呢啲咁嘅嘢啦。如果掘到即係嚇親啊細路仔嗰陣時，即係其實掘咗出嚟，即係見到。其實會係一睇到都係其實係眾生機呢樣嘢。係啊，咁同埋咧，我去揾嘅咧，通常都比較高啲嘅山嘅。係高啲嘅山咧，代表運氣會高啲咯。同埋揾啲地方咧就冇咁大風嘅。係，因為大風咧就係人哋話咧風猛不聚財啊。係。咁我哋揀啲藏風聚氣嘅地方咯。係。咁同埋咧就接收個日月精華會快啲咯，咁始終高山高啲啊嘛，嗰啲好啦，咁跟住咁啊先嗱，通常咧嗰個眾生機咧，頭先你講話嗱49日之後就開始即係有效啦，咁啊，其實49日之內都係開始啊嘛，即係其實就係話唔係一下子上，而係佢慢慢咁樣上，一路轉化嚇。咁其實佢有效期係幾耐咧？3年，即係由開始作法開始計3年。由開始眾生機嗰日，咁咧就有效期最強力咧就喺49日，係開始慢慢提升嘅。有效期咧就去到3年，係3年之後咧就會慢慢淡化啦。係，咁就需要再種一次嘅。係咁你如果覺得運氣非常之好啦，咁咪可以種可以唔種嘅嚇。咁有啲客咧就話，都 OK 嘅，不過未如理想，咁咪可以再種多一次咯。如果咁樣嘅，好啦，我仲有好多問題想問，不如我哋休息一陣，陣間再翻嚟靈異符咒啊！
好啦，又翻嚟最後一節嘅靈異符咒咯嚇。好啦，師傅，咁啊頭先講到即係話嗰個種生基嘅有效期啦。嗱，我係有個疑問啦。嗱，頭先你講啦，就話有個有效期3年，係咪？係啊。係啦，咁係咪話即係話其實喺3年內咧，我如果真係再想更加好運嘅，更加好運啲，即係我覺得唔夠。會唔會喺3年內再可以同一個願望再去種生基咧？哇！你問得好啊，你好貪心啊！咁人梗有啲貪心噶啦，係咁啱嘅。咁我有個客咧，就種生基種咗1年，咁佢無端端咧就話：哇！我賺得嗰幾廿萬點夠皮啊？不如你幫我諗諗佢啦。係。咁於是乎我又幫佢諗下啦。咁佢今次就同我講啦，佢話：上次咧成棚人去，好肉酸啫咁樣，不如咧我包起你啦。係。咁我咧就單獨幫佢做嘅。係嚇，咁亦都有2個弟子啦，即係鏟泥鏟沙嗰啲啊，即係我做唔到啊嘛，咁佢揾2個弟子幫手。嚇，咁我幫佢揾咗個好嘅地方啦，嗰個地方都揾咗成4個幾月啦。係。咁咧我就幫佢。就再做多1個，咁當然唔係嗰笪地方噶啦，咁我就去即係揾翻另外一個吉地，咁亦都配合翻佢嗰條命格，咁啊即係比較專情啲幫佢做啦。係，咁好得意喎，幫佢做咗之後，咁起初咧嗰半年咧係冇乜嘢進展嘅，即係好似以前咁樣嘅啫。哇，半年之後咧，佢啲訂單咧突然間有台灣啦、新加坡啦、越南啊，各方面即做唔切咁滯接踵而嚟啊，係啦。咁佢個廠咧就總共咧就哇擴展到4倍啊！係，好短時間之內就4倍啦。係啦，冇錯。哇！佢自己咧就意氣風發啦，哇！乜都唔同晒啦嗰陣時。咁呢個情況咧就佢到第3年啊，佢已經做咗第3個生基。哦，即係話佢每年都去做啦，係啊，都係同一個嘅願望。咁佢通常咧個願望咧都係揾錢嘅，因為本身咧佢就做生意嘅。即係第1年咧就話我揾100萬夠噶啦，第2年唔係，其實我500萬先夠喎。好啦，第3年唔係，2000萬好啲喎。將晒啲壓力擺喺我度咯。咁我咧其實我都好大壓力噶，對住呢個客。咁今年佢都有叫我做噶。係。不過我未得閒住咋。係，即係今次就5000萬係嘛？係人係咁噶啦。係咁啊，係嘅，一定係即係向高望噶嘛，係咪先嚇？咁仲有啲話譬如話頭先你講啦，即係種生基，即係你都係幫啲善信啊咁樣啦。又會唔會話喺做呢個過程嗰陣時，嗰個法師咧會唔會對佢會有啲影響嘅咧？嗱，咁本身咧，我哋做法師咧，難免咧會同人哋鬥法啦，譬如我哋解降啊咁樣做呢啲嘢啦。咁有一句說話叫做將軍難免陣中亡，係嘛？咁我哋做法師好多牙齒印噶嘛，同人哋鬥法，咁所以咧我哋都好小心去處理呢個叫藏魂記石嘅。係。咁我曾經咧就一個老前輩，咁佢嗰陣時咧就去呢個泰國啊，咁啊移咗民去噶啦。咁嗰陣時咧就佢都係一個法師啦，咁啊過到去泰國嗰邊咧就發展嘅。咁佢都收咗好多徒弟，咁亦都喺屋企咧安晒神壇啊，各方面嘅嘢。咁佢亦都有藏魂記石呢個做法嘅。咁嗰陣時咧，咁佢好多徒弟啦，咁亦都難免喺當地啊，同啲降頭啊結怨。咁佢經常都身經百戰噶啦。咁佢藏魂記石你知啦，有限期噶嘛，3年噶嘛。咁咧佢又自己都忘記咗咩叫藏魂記石噶啦，因為多嘢做多到都唔記得咗。咁有一晚咧，佢又瞓覺嘅時候咧，喺個夢裏面，咁就有啲好似鬼仔咁嗰類啊，喺個腳板底攞個鑿係鑿佢，同埋咧攞把燒佢，咁佢哇如是者成10幾20日都係咁，咁佢覺得好奇怪，咁我啲防護嘅功夫已經做得好足噶啦，咩桃木劍啊、土兜啊、乜啊、鐵板啊、鎮壇都啲法寶都喺晒度噶啦，點解仲會有啲咁嘅情況咧？咁樣，佢猛然驚醒，一諗下，我係咪做漏咗啲嘢咧？咁但係咧，佢自己又唔知係咩嚟嘅，咁佢懷疑咧，可能有人即係用追魂法去追佢啊。哦，即係對方用追魂法嚟
對付佢，係啦。咁我哋咧有一招咧就叫做秋香尋魂啊，係專係去追人嘅魂頭嘅，係即係好似一支嗰啲箭咁咧，有個信息咁樣嘅，就係咁追你。即係如果嗰個人中咗生機，佢個魂擺咗喺隻深山度，咁其實你哋法師就可以用呢種方法去揾翻佢。係啦，但係難揾好多嘅。但係如果你個生機嘅效力係冇咗嘅話咧，就好容易追到你個魂頭噶啦。咁佢就俾人追到個魂頭，就俾人哋破佢法啦，或者入佢嗰個夢裏面去害佢嘅。又搞到佢即係有啲語無倫次啊，或者係失常嘅情況出現嘅。咁好在咧，佢就即係發覺得早。咁佢咧就將自己嘅頭髮、指甲腳重新做過，再種一次生機。係啦，咁啊，當其時咧做咗之後咧，就冇事發生。咁佢就猛然驚醒到，哇！呢個藏魂記石係好緊要，好緊要啦。但係會唔會話其實當時呢個法師係可以知道邊個即係同佢鬥法咧？我諗我自己都未必知啊。點解咧？有時候咧，未必知道係邊個，但係咧，我哋可以用一啲法力去對付翻佢嘅。我哋個另外一個術語咧叫循經導引啊。係啦，佢啲咩法嚟，我就用咩法去翻佢嘅，對付翻佢嘅。見招拆招咁樣嘅。係啦，係啦。咁佢通常咧，佢腳板底咧俾人鑿咧，就俾我哋講咧就叫做釘魂咒。係專係釘腳板底嘅，係，即係唔同身體都用唔同嘅火咒噶嘛。咁同埋咧就用火燒啊，係用嗰啲陰火啊，唔係話真係陽火嗰啲陰火咒啊咁樣噶喎。啊畫咗個公仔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念一啲叫陰火咒嚟攻擊你。咁當然再加埋追魂咒啊，其他嘅工具落去啦。咁好在及早發覺啫，如果唔係啊，哇佢死咗都唔知咩事啊！哇！真係咧，好似做法師咧，即係有時都要好好咁保護自己啊！真係要。係啊，咁同埋咧，藏魂記石咧都可以改變我哋啲一啲運程嘅，包括法師在內都係嘅。咁起碼剛才都叫避劫啦，唔死已經係一種改運啦，係咪先啦？咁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啦，改善一啲好嘅際遇啦，係正能量嚟嘅。例如好似人緣好啲啊，財運好啲，身體健康好多嘅。係，其實我諗咧都係嗰個出發點喎。係啦，即係嗰個出發點咧，你係害人，咁你梗係即係吸埋啲唔好嘅嘢翻嚟啦，嗬。但係如果你係即係喂我正面嘅咁樣，我諗呢啲即係眾生機咧，又一定幫到自己，亦都幫到人。係冇錯，啱啊。係咯，哇，師傅。真係咧嗱，喺年初一晚咧，我就聽到呢個眾生機啦嚇。咁咧，如果各位聽眾咧，即係想改運啊，或者對於呢個眾生機咧有啲咩問題咧，就隨時可以 PM 我啦，Big Eddie。咁咧，我就會將啲資料咧就轉交俾阿師傅，咁啊同你解答噶啦。咁啊好啦，年初一晚，咁啊再恭喜大家嚇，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喎，師傅。好，拜拜。